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 KC 鐵路迷。我哋今日就玩呢個 Minecraft，呢個就係赤柱站。咁我哋依家有即刻出發。呢個就係 KKC 鐵路第一站。呢個即刻出發一齊。就係要整呢個維修呢個。赤柱站咧就係咁啊。點解呢度咁嘅？點解？原來呢度就係路軌啦，應該大家都係好明顯睇到呢度係月台。咁我呢家就起翻呢個先，各位觀眾。咁嘅咩？呢個就係睇幾多分鐘嘅部機啦。啊！我知啦，我知頭先嗰度邊度嚟啦。呢個就係去咗邊嚟收呢個？爸爸點解今日爸爸冇收機嚟嘅？啊！呢度咧，呢度就係赤柱站嘅外觀啦。但係點解？我不想要啲樹，所以我就呢一行都想。應該就攞翻嚟啦。呢度拆翻啲樹先。哥哥。收聲！我拍緊片。呢個就係赤柱正灘，但係我就唔識起個灘。求其起咯，咁呢度隔離應該係巴士總站啦。依家就起埋。就係咁樣起，但係記得睇埋落去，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但係冇嘢。咦？香點啊呢度？玩嘅。哦。
個就係巴士總站啦。正常嚟講，赤川仔嗰度應該有個巴士總站，呢度就係嗰個。You finish the rice. 然後呢度就係973嗰度。咁今朝就紅色暴雨警告嚟啦。咁原本我呢個時間就要上補習班，但係今日因為紅雨，所以唔使。依家嘅時間就係呢個朝早嘅1152。呢個就係嗰個出口啦。因為我想整個赤柱就型少少啦，所以我就整呢度整長啲。然後就係咁樣。咁我就將下面呢嚿拆翻咁。呢嚿好，就咁上下啦。其實我發現呢度係唔對齊嘅，我想講。哈哈。呢家就應該就係咁咯。應該係咁咯。呢度就係巴士總站啦。然後唔記得咗講呢度。記錯嘢，對唔住，各位觀眾。呢個就係，其實我覺得我呢度起窄咗咯，就係嗰啲就好窄咗好多咯。咁我就當呢度係川仔警署啊，唔係呢度唔係警署，巴士總站出面嗰度啦，即係停14號嗰度啦。嗰度係邊度講？1、2、3、4、5、9。咁樣咧。因為嗰度咧就係隔離係有個小巴站嘅，但嗰度冇整牌，但我想整個牌。嗰個牌係歐特有嘅，即係無名運輸。52啦。
呢度係等52到40號，40號就有第二個牌，但係食排灣遲啲都可能有港鐵。咁我後面就整長啲啦，因為懶得整。如果想打呢隻遊戲嘅話，就可以上網搜尋 WEBMC， 就唔好玩第一個，因為第一個係生存嗰種。呢個就係咁樣啦。52都講就講得出係52啦，因為呢度就講咗，淨係寫咗個5字，人哋以為係5號小巴，我就只好同你講一聲，呢度冇5號小巴嘅，阿婆，唔係阿先生。阿聰明應該係話52個2字就係咁啦。好，咁就係咁樣啦。我就起得好差，然後我呢個就落翻去，然後呢個就93，司機唔該，我想上車。呢個整埋佢先。呢度係93，終於整到973啦，整到5啦，呢都要整咁耐。呢度等14號加6號，即係巴士總站啦，就整埋，因為冇位，各位觀眾對唔住。啲巴士就喺呢度入嚟啦，然後有啲巴士又排喺度啦，唔知搞咩啦，都唔搭八啦。起個巴士先。小食故事。呢度啱。就係大約係，就係有架無名運輸嘅車啦，可以係話，就係因為門就整埋佢啦，算啦，整單層巴士算啦，懶得起啊，罷工啊！呢度就有個運輸嘅巴士啦，然後有一架同一格嚟嘅，巴士快啲啦，得未？幾時整完啊？收檔未？
睇到呢度記得訂閱。KC 巴士乜？同埋進呢個同埋呢個呢個咩嚟㗎？呢個哦巴士網名運輸小巴，唔係呢個巴士。有車康，咁我暫時啱啱睇完有車康嘅圖片，應該大家都知道想講邊圖啦，就係 Ray Hall。搭巴士搭晒18區，結果搭到凌晨2點，6:7分鐘。後面檔唔小心撞咗車算啦，求其啦，爛玻璃，各位食客。咁終於可以介紹翻架港鐵站啦，唉！我頭先整壞咗添，哎呀！識寫。OK 沒事。開個門啊，好。呢個就嚟起多條線。不過我哋今次就唔起路軌㗎啦，咁多位觀眾，我哋就會睇整下層月台嘅。車柱陣改善工程。我唔中意呢度啊，有花到。我翻工啦，聽姐姐話。得。先啊！咁就我出咗去都唔熱嘅，因為我依家仲飛緊，所以我絕對係唔可以揩錯掣嘅，所以依家拍個片。Miss Chan 啊，係 Miss Chan 啊。係啊，要 wish me 個希望嗎？聽到就諗要補習。爸爸今日我唔食花啊！拜拜。OK。咁就嚟到就落去啦。拜拜。好啦。咁我就決定俾啲人感受下搭港鐵都有嘢玩。就係呢個。Okay, come here, Chichi Wai, and then eat mango. Come here. Okay, mango have rice. Bring mango and then have rice.
係咩？好。Get me。就咁啦，就呢個就起啦。點解啊？點解要補習啊？最真嘅補習都要我補。如果係赤柱嘅小朋友，應該都知道我係補咩啦，應該係 Miss Chan。本身以為唔使，但係可惜取消咗紅雨。如果繼續落紅雨就好啦。我寧願落紅雨咯。等陣如果30度嘅話，我寧願落雨都好過30度。就講咗啦呢個。如果你再問多次點解個地下係玻璃嘅話，我係唔會答你嘅，因為我啱啱講咗啦。除非你喺留言區度答我，先會答你。如果你話點解嘅話，我就會答你，因為我靚咯。哇！我啱啱先發現，不知不覺已經23分鐘。記得睇到呢度就一定要睇埋落去啦 ，like share 我哋呢個 channel 啦。但係唔好淨係 like 唔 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唔好淨係 subscribe，唔記得 like share， 應該係話。真係唔知我講緊啲咩文喎，自己。咁呢度咪好容易跌落去咯，一個窿都唔得嘅喎，漏咗，好危險喎咁樣。我發現呢日，咁呢度係點啊？想問下，有冇人可以解答到我呢度係想點啊？算打，冇人答我。點解我啱啱轉咗個圈嘅？做咩事啊？唔理佢啦，白痴嘅6 7能6 7能。哎呦！如果我令你覺得有嘢可以改善嘅話，就記得喺留言區話俾我聽。點解我唔上字幕咧？同埋因為我唔識上。我拍片係依家用緊 iPad 拍，用電腦打機。因為依家 delete 咗個 Roblox 之後，但係因為我個 Roblox 喺我第2部電腦，但係好少可以用到部電腦，所以但係又有時部 iPad 又撈唔到，搞到冇得用 iPad 錄咁樣拍。對唔住咁多位觀，呢度就係俾人望。啲出面有幾靚嘅風景，其實我覺得一啲都唔靚咯。
有幾咁暗嘅風景應該係話。咁就呢度可以整個窿啦。如果想玩嘅話，可以當攀石場咁樣爬啦。或者可以跳上去啦。有啲貓仔。拍緊 YouTube 求救命呀嚇！嘈救啦！你識講嘈救，肯嗌嘈救都開個答啦。Master kayo ito sa lunch ha? 唔好嘈。Ha? Ay off na iPad ha? Don't talk to me like that. 我當你有知道係。What did I say? Eat lunch. 1, 2. I take off the photo. I stop first. Don't talk to me like that ha? 假嘅。You say you cannot open the iPad until you're ready ha? 3。冇 iPad 有電腦啫，都可以拍到片嘅。電腦有相機嘅，我都傻喎。不似排點聽都未教好，唔知乜嘢，唔知乜嘢，唔知乜嘢。哇正喎！呢度可以去到。就俾啲人喺度過啦。唔要踩路嗰就得啦。都邊度嚟㗎？我想問。好亂咯！我覺得呢個好亂。究竟我呢個係邊度啊？呢個係。咦？呢個邊度？點解呢度通嘅？我真係要整部拍卡機啊都。咁我就係可以整到一部。拍卡機。俾啲人拍卡啦，呢度就。天好似想落雨嘅，就好啦咁就。
嗰啲配音應該灰色就好。好彩呢家係灰色啫，暫時。未太開心，因為冇落雨。嘟嘟嘟咪先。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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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玩拍卡機先。會攞煎河。我你是 property 啊？ 6, 7。去翻上場月台先，而家就。食啊！我想食咗呢度多啲，我想食咗你。係你叫我嘈嘅。自己仲應啊！你應住。但係算啦，起路鬼。各位觀眾。點解要我起啊？點解要我起多次啊？橙係換咗嚟嘅。換咗啊！舐啖咯，俾你。玩具唔係玩㗎，舐㗎玩具係攞嚟。舐個皮咯。舐個橙皮應該係話。然後就話好好味啊！食 property 很貴。係咩？Who makes the orange？我整咗呢個 A67。哦，好煩。香香。
跟住其他嘢就繼續玩翻遊戲啦。Rồi, 觀 mà 遊 con 戲 lấy 係 cầu. 好玩過，好過睇㗎啦。冇理由呢度我想講，冇理由呢度總站隔離係起點啊！玩啊！原來啲觀眾就話係啊，玩啊！呢家咪玩緊咯，玩緊 Minecraft 啊嘛，唔係玩係咩啊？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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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後阿回家仲就話識答，答得好。 Lấy từ cô play rồi mà. 不知幾公平。 Because Coco later na basketball. So we go play. Coco go Miss Chan also. 你要想體操咧，阿醒。不過唔好上 YouTube 嘅嗰啲。 Aray ko! Aray ko! Mm. 出現地底時代。咁呢集就嚟到呢度啦。我會將個 YouTube 名改做 WEBMC Minecraft Anti-Outstanding Station。上，咁呢條片就到呢度，到此完結啦。到此完結啦，咁就記得訂閱 KC 巴士，唔係，今次唔係 KC 巴士迷，係 KC 鐵路迷。記得訂閱 KC 鐵路迷同埋呢個全氣交通迷。嗱。 好啦，咁呢條片就到呢度先啦。好啦，咁呢條片就到呢度啦。咁就記得唔好訂閱，唔好訂閱 KC 巴士迷。講錯咗。咁呢次真係 NG。咁就記得訂閱 KC 巴士啊，唔係 KC 鐵路迷，仲有呢個進氣交通迷，仲有呢個6 7同埋 BO 即係班咯，漢堡鐵路加路神。咁我就覺得呢條片真係太長啦。咁我下次就會作出有少少嘅改善啦。依家已經41分鐘啦，拍咗，咁就。
呢片就都呢片就到呢度先啦。跟住記得訂閱，跟住記得訂閱，跟住記得訂閱呢個蛇仔啦，同埋呢個。同埋呢個咁就記得訂閱頭先嗰條蛇啦，仲有呢架258 EV 啦，仲有呢架嗌錯咗，嗰架5920啦，總之係。咁就記得睇呢集，仲有呢集，呢個就係呢個，我將佢 delete咗先，因為呢個係特登攞嚟玩大家嘅，特登攞嚟玩你哋嘅，因為好特別啊！我覺得有6-7嘅字，有個巴士廣告有關於6-7。咁就記得訂閱 KC 鐵路迷、進氣交通迷嗱，咁就記得 like KC 鐵路迷、進氣交通迷啊，咁就記得 share KC 鐵路迷，仲有進氣交通迷啊。cut 出嚟呢個 A67啊，67。我知呢個改咩可以，等陣先，各位觀眾。唔係暫無火頭，呢個假嘅，而係暫無，點解你知？What 咁大一支，你唔係玩啊嘛？1496，暫無。好啦，咁大家冇 YouTube 睇咯喎，咁多位觀眾。暫無 YouTube。喺屋企齋坐梳化算啦。各位觀眾應該係想咁樣，我明你哋意思。我明你哋意思啦。寫咩啊？打咩啊？What the hell？哇！頭先41分，搞事搞到而家。
啦，咁大家以後唔使睇 YouTube 咯，好嘢。淨係我慢慢睇 Brian Lo 同埋嗰啲漢堡天老師咯。暫無 YouTube 啊嘛，你寫嘅，你講嘅暫無 YouTube 啊嘛，冇 YouTube 啊嘛，我有咩問題啊？冇 YouTube 啊嘛，啱啊。哎呀，我就想俾大家睇下呢個，好奇怪㗎，好搞笑啊！嗰個係，唉冇嘢啦，開咗個歌先，唉冇，記得記，我分鐘睡嘅，我就有個一定要俾你睇嘅，唔可以唔俾嘅，一定要。如果你哋話邊個講㗎嚇，我會答你我咯，我講咯，我講咯，係我講下，做咗介紹。Google Form 呢個10蚊，知唔知10蚊？好似係喺個 Google Drive 好似冇嘢啦咩料？特登做無聊嘢啦。點解會係我個 account？Google Form 啊，電腦呢個係啊，唔知打咩啦，唔知喺邊啦，唔知喺邊啦，唔知喺邊啦，仲有個唔知喺邊啦，仲有我唔知喺邊啦，仲有個唔知喺邊啦，呢個 Google Form 啊，哇！咁啦，又即係，但未完嘅喎條題目。
有冇人可以教我係點樣整個答案出嚟？點樣咁有答案？好啦，我就整。諗緊啊，早晨我好難諗啊，你起我。我唔會講住疾病嘅咩㗎？呢個。但係我唔會攞 Google Form 嚟俾你哋整咯，之後遲啲會 copy 晒所有嘢去 Kahoot 度俾你哋玩，遲啲會。應該你哋會，但係就記得唔好揀單人入會。如果咪冇得揀 Robot Run 嗰啲，因為玩 Robot Run 嗰啲好玩啲。
能會俾你睇到個答案㗎，咁多位觀眾。我咗先。在呢度俾一個唔隻卡，我一定會整個名。我要攞翻啲 YouTube link 先得嘅。我要揾翻條 link 先得，因為各位觀眾，但係我要揾翻我條 link 先，係咩？唔係呢段啊！應該就係呢套啦。我要攞翻啲電視。咁我轉1個鐘啦，只不過咁我真係要停啦，因為反正我 YouTube 都攞唔到。各位觀眾，拜拜。咁今次就真係完啦，記得訂閱。頭先講過啦，唔講啦，今次拜拜。因為真係有少少趕時間，拜拜，各位觀眾。